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Lina Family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一種摺紙，叫做東南西北。首先，我哋要嘅材料就係一張正方形嘅紙，我哋將一張正方形嘅紙對摺，要對稱啊，記住。對摺完之後係應該咁嘅，我哋之後就喺呢度再對摺上去，對摺完打開晒，就有4格。我哋將其中一個角摺去中間個點，摺完應該咁，跟住另一個角都係咁樣，摺完應該好似個飛機咁嘅。其他嗰啲就如此類推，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咧要反去後面，咁好似個順風嚟嘅，跟住反去後面應該係依邊，冇乜嘢嘅。你見到呢度有條線，好似流沙咁，有一個交叉嘅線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將呢條點又係去到中心個點嗰度，咁樣去中心個點度，呢度又係中心個點度，其他都係咁做，如此類推。都有咁樣。嗱，而家個製成品係咁噶，跟住你見到呢度好多條線啊嘛。我哋喺呢度摺落嚟，摺一下應該咁。呢度有條線，再摺多下，撳一撳，打翻開。然後呢度有幾個窿，我哋擘大佢先。如果你覺得整唔到嘅話，你就可以整成佢一個長方形咁樣啦，跟住再整上去，兩邊嘅手都插入去，或者係單邊咁樣插都得。如果呢度你見到佢好似有啲核突嘅話咧，就咁樣攣下去，就會變翻邊嘅啦。然之後而家就可以點落呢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嘅東南西北就做完啦。但係如果大家咧想可以即係寫東南西北之後可以玩猜數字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攞一支筆，睇住咯喎。呢度咧就寫東南西北，你向邊個次序都冇所謂嘅。如果你發覺見唔到嘅話，你就可以攞黑色嘅筆寫。如果你張紙係淺色嘅話，你見到嘅咁就唔需要咧，就可以用鉛筆或者原生筆去寫都得㗎啦，或者原子筆都得。嗱，好似我咁樣啦，寫完啦，咁咧就應該咧上面呢度就寫東南西同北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哋呢度有8格啊嘛，見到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喺呢度有好多條線嘅，我哋就要喺呢8格度寫你想做嘅嘢啦。就假如你可以寫話要唱 Happy Birthday to 邊個啦，畫一幅畫啦，或者同你玩乜嘢遊戲都得嘅，你想做咩都得嘅，總之寫落去。轉頭就會教大家玩個玩法㗎啦。假如我呢度寫咗一個啦，咁我寫咗話咧，
唔係同我玩接龍。第二個先係 play， 就係我第二個就係寫 play the music 1 minute。好啦，咁而家寫完啦喎，我哋整翻頭先先。假如隔離有個人啦，跟住你就可以問佢，你想要東南西北咩啊？跟住假如佢話咧，我要東啦，跟住你就要問佢幾多下。佢話19下嘅話咧，咁你就轉19下咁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。好啦，佢話係藍啊嘛，嗱咁藍咧，你又見，跟住咧，佢就係話咧，同我玩接龍就依度。你咁樣接咗，你打開咧嘅時候咧，佢係藍咧，你唔好再打多開下，即係你唔好咁樣再打多開下睇，即係睇依邊。你見到呢度其實咧就好多格嘅，呢度係8格嘅。我哋咧，你見到呢度其實好似1格，但係咧呢度一個三角形嘅樣㗎。記住呢度有啲線嗰啲係1格嚟㗎。呢一個細細嘅一個不等邊嘅三角形咧，就係1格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玩啦。今日嘅東南西北就做完啦。多謝大家收看 Nina Family，下次見，拜拜。